師傅啊，呢個咩魚啊？皮魚，車皮魚啊！今日為我哋整咗啲非常之辣嘅壽司，預備向前開始。心臟病一次潮濕2份，火雞3個，蘋果4個燈膽5個，山雞6隻好嘢相機7部，熱氣8團，零冇嘢㗎，佢接8圈已經危險㗎啦！我即刻俾你過啦，係嘛？諗到呢個就諗唔到下邊啦。哇！咩色嚟㗎？成嚿睇下先，你睇先，哇！成嚿碌睇啊！阿師兄叫到點都攞獎啦，唔好失手勢。咦係喎，我以為演唱會飛添。其實你兩個入記得啊，記得邊個早啲啊？後置，你我嘅師兄。要同你哋影相俾佢後排。知邊度啊？邊度啊？紅磡殯儀館喎。加實場啦，紅磡殯儀館。好嘅，嚟預備，咁樣個，咁樣啊，嚟預備開始。股價一位奶茶2杯海豚3隻蘋果4個陽光阿撈平時咁有急才，但係唔知今次會唔會老貓燒鬚，所以喺朱怡姐手上要食辣壽司呢？廣告翻嚟就知啦。本輯節目獎品獎金非常豐富，其中包括威洋金藝送出24K 包裝水晶擺設，總值140萬零3千；Cherry 專櫃寢室藏品系列總值31萬3千；美味蛋專門店送出爽口榨菜絲及木耳榨菜絲禮品包，總值57萬；金寶驅蚊綠水及清潔用品系列總值57萬9千；益盛家自選百貨送出保健按摩產品及家庭電器系列禮券總值20萬6千；Edo 巨浪大切薯片系列總值28萬6千；Shooto 高級鞋領及皮具專門店禮獻年獎金總值45萬6千；御軒土味爆炸糖及精美環保袋總值57萬；金霸王鹼性電池禮品總值145萬3千。嚟預備開始。股價一位奶茶2杯海豚3隻蘋果4個陽光5炸，我見你笑喎，5炸陽光喎，你唔理虧咧，我俾你去啦，你理虧啊嘛，我鬼騷擾嘅，佢望住人笑啊，真係，攞炸壽司嚟。阿撈有冇10年未食過啊？你阿撈，你掹多時啊！但係頭先嗰個諗住追自首。係啊，林好林希，嗱，今日咧哥哥教你一句説話叫做 You have today。人善人欺天不欺。哇！好戲，好戲，好味道咧，好戲啊！再後頭。嗱，你掌門人呢唔係戲嚟我話啫，你個樣咧，睇你一間就食得夠，死你喎！佢以前冇咁好味㗎。你仲講嘢，你累我，你食唔食？食因為唔食，你咁好氣，我食食定唔食？你咁好戲我食，佢以前冇咁好戲，過一個亞洲之後好戲咗。哇！係咪兄弟先？喂，仲有嗰兩個咧？嗱，係咪兄弟先？你攞呢嚿，係咪兄弟先？你嘅咁筍啊！哇！喂，全部冇洗手遞嚟遞去啊！佢哋哇！男兄弟先，攞咪啦！你都唔理佢，係兄弟，係兄弟都係話啫。咁你出現友情啊！消失的光陰，係咪兄弟先？喂，關我事！哇！掌門人啊，掌門人都係，喂咁快啲揾咗落個口度算啦。哇！小喂4、5個人舐過，快啲啦！而家咩叫做兄弟先？而家就攞去，識唔識？有二尾菇，成嚿綠色㗎。係啦，我明。喂，咁樣生嘢唔得。喂，係咪兄弟先？咁樣生嘢唔得，嚟攬埋佢。真係，冇撚住我。誒，一場兄弟。OK， 1、2、3，係。哇！做咩啊？留翻少嘢俾啲水嘅，俾啲水嘅，係。3杯有你就可以吸滿到你甜品啦。嗱，邊個一輸嗰邊咧，嗰兩個食，即係你輸就你兩個食，你輸你就你兩個食。OK。明白。一邊嘅，嚟，預備，開始。武夫1個，指甲2塊，友情歲月3次，蘋果4個，朱的光陰光陰嚇得我啊！唉，好啦，兩個靚女啊
白沙比打打比啊！差別啊，係啊，有一半，報告兩件都冧冧啊！哇！你眼都紅晒，即刻食到，哇！真係食到楚楚真係陰公啊！好味。哇！好，一陣有機會再食啊！睇過下。好，今次到一個女傳家，1、2、3開始。皇上一個細菌， 2粒頭髮3條香蕉，4隻大吉5個小兒麻痹， 6次中環，8度。5個就拍啦，好嘅，好嘅，係啦，香港1、2、3有停，影住啦，消失的光陰，所以即係食晒身體健康。我係新，我係的，係啦。你係邊個？光，我係欣。會有啊喂，點解？頭先我睇個平時好多嘢講啊，交住圖書館同廁所一粒聲都攞出，唔係啊，我講緊嘢。好嘢，好嘢，真金白銀，一陣俾你唱先。好，消失的光陰，得些好易衰回首，其實差唔多啦，不如換遊戲啦。換兩個喺晒度啦。我哋好啦，之前開始，預備1個、一個喺晒度3個、三個喺晒度4個、四個喺晒度2個、兩個喺晒度7個、七個喺晒度3個、三個喺晒度2個、兩個喺度。 7個。佢做咩起身啊？佢假身，你又冇起身，所以兩個都有起啊！兄弟梗係幫你啦。我知，渣林，我條魚啊！你俾條魚俾我啊！你食夠飯啦！我哋擺落去啊！好嘢喎！呢件嚟嘅咧，頭先你過手緊要頭先嗰個。好，嗱，最後一次啊！一個女傳家，一個豬，請對食。預備。開始係咪？開始4個。 4個食喺度。 4個。3個。 3個喺度。 2個。4個。4個喺度。4個。7個。下一個你啱喎，你啱兩隊都要咁啊，係呢兩個豬。唔係論資排輩咧，都係兩個都輸，兩個都輸。你知咪你係前輩嚟嘅前輩。係啊，前輩。一個女傳家，兩個都輸，即係兩個女仔全即係9個人食全部都食咁啦，我俾你哋一家人食一嚿啦，好嘛？睇下邊啲人揀肉，邊啲人揀飯啊，代表你哋兄弟有幾好啦嚇！我揀飯，我揀飯。咁即係你哋兩個都飯，我淨係揀飯，我唔揀華沙比。兩個揀飯，揀咯。係好，你又揀飯咧？係，我淨係揀飯嘅啫。你真係搞事！我真係紫菜我都唔食㗎。你留翻半塊紫菜俾我得唔得啊？好啦，唉，真係夠兄弟啊！咁啊，係有情緒義啦，嚟，好嘢，好難頂啊！好，俾你掌聲，哇，仔隊！做兄弟真係唔易啊！除咗有福同享之外，有辣壽司、冬衣都要齊齊食啦。鄭伊健佢哋果然夠晒義氣。哇！我哋經典 game，今次就係爆波波，咁啊又睇下大家啲私隱啊，講下大家心裏邊嘅嘢啊，咁樣又爆波波。好，第一個先係撈先啦，都好多家庭觀眾都想知嘅，知你咧就生親係仔咁巴閉啊嘛，咁啊想你講10個生仔嘅秘方，點樣起開仔？個添，真係要聽下先。食鹹嘢，跟住咧問拉姑攞秘方，朝頭早做，唔好夜晚做，咁咧啲精子活躍啲，咁咧跟住咧做完之後倒立，咁咧就人工受孕，同埋咧食多啲咧蠔啊咁樣啦，呢啲係，咁咧跟住咧，哇 XY 咧最緊要咧買。我可以幫你㗎，你冇揾第二個啦，知唔知啊？我啲聲好碎。阿佬，唔係你唔生，咁樣爆發你想生都冇得生。哦，啱啊！你人生你遇到最多鹹濕佬嘅，講10個你覺得係鹹濕佬嘅特徵啦嚇。嚟，預備開始。吹口哨，咬牙籤，飲醉酒，咬牙籤都係。喺你面前，喺你面前咩啊？拗頭，喺你面前拗頭啊！成日插褲袋，插褲袋就係。係啦，插褲袋隻手喐下喐下。你冇講咁多嘢，錢嘉樂到你啊你。嚟，講10個啲飛你朋友。我冇飛㗎，我冇飛。好啊。我係受害者，俾人飛。你講受害嘅原因啊嗱，預備開始，點樣飛你朋友啊？開始。我冇飛佢㗎。 10個女飛你嘅原因，10個女俾你飛嘅原因。通常轉頭翻嚟，嘉樂會自揭當年失戀嘅傷疤，唔好行開啦！預
備開始，點樣飛女朋友啊？開始。我冇飛佢㗎嘛。10個女飛你嘅原因，10個女俾你飛嘅原因。通常緣分盡啦，係咪？互相尊重啦，係咪？互相尊重平時相處之道。咁有時有情無欲就好難持續嘅。身體承受唔到啊！兩個。哎呀，講咩？我冇飛人嘅大佬啊！嗱，唔係我想㗎，我老母要咁啊！唔係，阿掌門人反對我哋求婚事。哎呀！我中意男人嘅其實。我屋企啊，隻奶糖型應該好惡㗎。哎呀！你睇耳仔，係紅晒，又流汗咁樣。哎呀！我為咗個遊戲我夾硬作，我真係俾人飛嘅。你話有情無欲咩？係咯。而家你逼我講翻啲嘢，我而家好 down，我依世 down 嚟㗎。OK，下一位。估到呢件會問乜嘢？呢件咁斯文都唔知問過啲乜嘢好啊？係咯，唔好問啦，算啦，就咁齋教啦。 10個你覺得會面紅嘅説話啦，好嘛？我夢遺。第二個。我放屁。係。我肚痛。係。好尷尬㗎。好尷尬。係啊。我好誠實。我搞到呢個讚自己喎。都可以㗎。你成日話你啲戲好陳小春㗎嘛？係啊。係咯，咁咪真實個案都係㗎。同太太講啦。波爆咪面紅咯。個女朋友個波爆。唔係啊，即係揀咗個假嘢。我未試過，有咩面？未試過。玩掌門人咯。OK，係啊，同埋拒絕玩掌門人咯，同埋玩爆波咯。仲有咧？可唔可以唔玩咯？同埋俾記者影咯。可唔可以唔影啊？咁都唔爆喎，爆啊！咩爆啊？咩爆啊？咩爆啊？哇，好舒服啊！好容易面紅啊，諗到啊！好啦，你啲話唔使你講，齋做。做咩？出街咧，見到啲影迷嗰陣時，你做嘅錯樣，做10個錯樣係嘛？開始第一錯，第二錯，第三錯，第四錯，第五錯，第六錯，喂，冇得錯噶咯第六錯，轉身嗰啲咧。第七錯，喂，踎喺度係啦。第八錯，起身，踎喺度係啦，大便起身。第九錯，第十錯，好嘢，啱啱第10錯，搞掂自己，呢就應該冇乜問題嘅。即係小心啊，一連環爆嘅。可唔可以吹快啲啊？最快啲乜嘢？呢啲係我哋男人追求喎。睇你自己一啲，呢隻應該係公仔嘅公仔。唔係，我哋要抹車啦，吹啫，快啲啊！快啲！即係唔該你講咧，10個嚇有功夫嘅男人嘅好處啊！係預備第一，大力啲，大隻啲，動作快啲，靈活啲，健康啲，乖啲，可以保護我，保護你，冇乜壞習慣。你點解你好似收歌上身咁樣嘅？你講冇壞習慣。咩咧？後生咁樣中國傳統，中國傳統係好嘢。係對你私人有咩好處啊？保護全家，保護全家，保護咗你咯，保護你全家。媽咪，可以好咩咧？好啦，到陳小春啦，唉，真係，其實呢個咧就唔淨止我想知，我哋所有同事都想知，係新聞界朋友想知，係家庭觀眾都想知，究竟咧阿丁丁咧即係葉秋如咧，平時同你講最多嗰10句嘢係乜嘢咧？啊，嚟第一句開始，喺邊度？係第二，同邊個？第三句，做緊咩？係幾時翻？幾時翻？係你有冇搞錯？你冇搞錯，翻嚟餵奶，翻嚟做風，掃風啊！掃風啊！跟住揞佢瞓，冚佢瞓，跟住冇識埋啲豬朋狗友，冇識埋啲豬朋狗友。邊個啊？總之係冇個好人啦。冇個好人，最好人你，最好人佢，係咁多噶啦。你好自為之啦。你得咁多嘅咩？好自為之，好自為之啊！喂，再嚟。做兩個。我中意你啊！有冇講過啊？係咯，我唔知啊。哇！好聲好恐怖啊！好大，好，多謝晒我哋9位嘉賓，thank you。